好啦，跟住而家咧就去食門司港出名嘅燒咖喱。咁啊嚟到第一間啦，燒咖喱專門店203開嘅，前面仲有幾間，咁就揀咗呢一間啦。好啦，嗱呢個咧嚟到啦，就係燒咖喱，我用海鮮味，好食飯。好，轉眼行到嚟，呢個係會每一個鐘抽起嘅橋，等啲船可以過啊，就係呢一條啦。咗嚟呢個門司港嘅關稅大樓啊！最關稅展望台啊，最啱就係 Donald Trump 啦。呢個就係 Donald Trump啊！門司稅關稅門司通關案外，有冇 Donald Trump喺度啊？冇啊！點解冇嘅？繼續門司港嘅兜咗一個圈，就嚟翻去搭車啦，就會去小倉，再行個小倉城。離開門司港啦，呢個就係個門司港，係呢個就係火車站。好，門司港結束。